呢度 OK， 你睇翻我呢度之前，我講翻我點解要咁樣做。OK， 睇翻呢一度 Retirement System Archive 呢度，睇翻點樣做。OK， 我點解要咁樣做？佢嗰個原理啦，你咁樣做之後咧，你會有幾多個 return 啦？你一定係跑贏個大市嘅，唔使諗噶啦。OK， 如果你操作得啱，你一定係跑贏個大市嘅，基本上係冇可能輸俾個大市。OK， 呢個就係我由2023年入翻嗰個 SPY 395，去到2025年嘅2月 ，OK 嘅操作。咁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嘅就係呢度開始，就係喺2024年嘅開始，就在呢度開始繼續寫落去。OK， 你會見到我上次講話呢度 OK， 見到有講翻我上次點樣操作嘅。OK， 你自己慢慢睇，一次睇唔明，睇第二次睇兩次睇唔明，睇第三次。如果你哋仲係唔明咧，有咩問題咧？你哋可以喺個WeChat 裏邊問我，即係俾咗錢嗰啲啊。記錄嗰啲你可以喺 WhatsApp 裏邊問，亦都可以喺呢度問。OK， 退休 retirement 會員喺呢度可以問。大家明唔明？其實好簡單㗎，你哋唔好諗到咁複雜啊啲嘢，係非常簡單㗎。我呢度 system， 我係用咗好多年㗎啦，已經有2008年用到而家㗎啦。基本上係幫我避開晒所有嘅單曬。咪喺我琴日寫嗰啲咪呢個Members Only Channel 嘅 Can Trading， 本來係鎖起嘅，但係呢排益你哋啦，咁我而家 open 咗俾你哋睇咯。以前我淨係俾啲member 睇嘅，你見我呢個 screen 咧，我冇 lock 噶嘛，以前係 lock 住嘅，以前係，但而家我係 open 咗俾你哋睇咯。所以就算你冇俾錢咧，你都可以睇到嘅。OK， 呢度見唔見到？喺呢度 Can Trading 同埋 Can Retirement。我有乜嘢講咧？我啲 trading 咧，我主要都係呢兩度做嘅。好似我上次嗰個4月嗰個 cycle 咧，我點樣炒咧？呢度有寫晒嘅。所以keep 我馬後炮咧，其實我唔係馬後炮，我係佢嗰邊馬後炮啫。我呢個我全部係之前已經講晒嘅。其實我3月4月嗰陣時嗰個呢度咧有講嗰啲AI 嗰啲嘢嘅。OK， 其實你基本上你呢度抽一啲比較大嘅去炒咯，細嗰啲咧你就自己可以衡量咯。OK， 我就唔好中意炒呢啲，因為呢啲始終都係比較 intensive， 即係 labour intensive， 即係叫 investment intensive 嘅嘢咧，我唔係好中意嘅。OK， 我主要都係炒翻芯片同埋 AI 應用。OK， 你睇翻呢度啊，所以你哋話咩 SMCI， 我都講同啲同學仔講過咧 ，SMCI 只係會佔我好細咯。如果我真係炒 SMCI， 我係主要都係炒翻呢三個類別，呢啲先係人人知噶嘛。你諗下 NVIDIA 佢個 profit margin 係去到50%至定70%，TSM 又係 OK。MLVL、MU 我講咗好耐噶啦 OK。如果呢一個板塊裏邊咧，我主要係 focus 喺 NVIDIA、TSM 同埋 MU， 我自己啊喺呢度咧，我就主要 focus 喺 Meta， 咦冇 Meta 嘅，有 Meta 同埋 Microsoft， 我會 focus 喺呢兩間，同埋 PLTR、TEM 咧，因為 TEM 其實我幾中意 TEM 呢間公司嘅 ，OK， 咁TEM 係我另外一隻睇緊嘅股票。咁SMCI 我純粹係嗰陣時，我覺得佢係 undervalue 咯。SMCI 同 MU， 所以我喺WeChat 裏邊提過我啲學生去睇咯。
我喺 WeChat 裏邊我提過 MU、SMCI、MRVL 同埋呢幾隻股票可以去留意嘅。其他呢啲我就唔會炒啦，我就講句 CRWV 啊、MBIS 啊呢啲咧，你哋中意玩就玩，因為太細隻嘢嘅、太細嘅股票嘅時候咧，佢哋好多時會 manipulation 嘅。OK， 所以我主要都係 focus 翻係呢幾個股票，所以你 focus 喺 QQQ， 你話 AI 嘅 focus 喺 QQQ，focus 喺呢啲幾隻股票裏邊，唔需要多嘅。你10年裏邊就炒呢一紮得㗎啦。OK， 你哋自己留意下呢一堆嘅嘢。咁呢一啲咧就我哋平時我 day trade 嘅時候會做嘅嘢嚟嘅。OK。我幾時講嘢唔含金量高啊？唔係啊，Teddy，我嗰個 UNH 係清咗，但我仲有少少。咁SPY 咧，我又入翻嘅，我係喺呢個入翻嘅，我係喺650入翻嘅。我喺650入翻嘅呢度，呢個位我翻嘅，喺我 WeChat 裏面有講。WeChat 咧見唔見到啊？650入翻 ，OK， 入翻又走咗，又入翻，跟住係我等陣出咗645啦，我就冇理佢啦。阿藍公子，你話邊個圖有邊個 indicator？ 邊個圖啊？你講緊Google 嘅圖。呢啲因為呢個唔關事，呢個係我同阿 John 嘅 indicator 嚟嘅。呢個叫做transformer， 因為我同阿 John 兩個合併咗一個 indicator 出嚟，所以係仲未開放到嘅。我同阿 John 可能會搞一個pop firm 嘅 course 嘅pop firm， 即係我同阿John 咧可能會合作做一個教你哋點樣去 pass 呢個 FTMO 嘅 pop firm 嘅 course 嘅。咁遲啲我哋而家喺度阿 John 喺度做緊嗰個 video 嘅。UNH Elink UNH 你幾錢入㗎你？第300係咪啊？310，你試下用嗰個睇下先，我睇翻個 UNH 先 ，UNH 嘅圖而家已經破咗 UNH 8分鐘。佢肯定破晒15分鐘，破咗 1 hour。你睇下 2 hour 佢收唔收到咯？2 hour send line 1 hour 呢條 1 hour 已經過咗啦嘛，係咪？呢個係monthly嚟嘅。頭先我講咧 UNH 啊嘛，要揾翻個圖出嚟嘅。UNH UNH 咧係咪喺嗰個 daily 插落嚟，喺嗰個 weekly， 最後就喺嗰個monthly 個頂咗咯，所以你要及住呢啲咯。咁如果你而家係細呢個唔係呢個15分鐘 ，sorry， 我開翻個 daily 圖俾你先 ，daily 圖。
總之 daily 圖裏邊咧，我太多 chart 啦，15分鐘，15分鐘而家係呢個頂住啊嘛，見唔見到啊？二零呢一條應該係 2 hour 嚟嘅，破咗2 hour 你咪走咯，明唔明 ？OK， 基本上都係咁樣做嘢㗎啦。如果你真係2 hour 走咗，你好中意呢隻股票嘅，因為你310啊嘛，咁你仲係賺緊30蚊度啊嘛。OK， 咁如果你去再上翻去嘅時候，你咪入翻去咯。你哋可能有啲人咧都係未清楚我嗰個 swing 咧。嗱，呢個係我做一次，你睇我點樣 set 圖啊 UNH。OK， 咁通常我第一樣嘢我要加嘅嘢咧就係呢樣我加嘅嘢咧就係 send line 1、2、3加3條 send line MTB 同埋 ultimate， 跟住下邊我會加個 fantastic four， 同埋加個 RS line 最新嘅。OK， 呢個係我嘅 swing 圖，即 daily 圖啦。OK， 咁跟住喺呢個圖裏邊，我就會轉去做 read 同埋 monthly。你記住每一次去破咗一條線之後咧，呢度就睇下一條線。呢條線破咗之後，你就睇下一條線。我當時呢一條線破咗 ，OK， 我就喺呢條線度上翻去 ，OK， 幾次㗎啦已經。佢破咗呢條線，你就揾呢條線 ，OK。如果呢條線破咗之後咧，就唔該真係要走。所以你見我呢次咧，我係走咗嘅。我當時係搭緊飛機嘅，我係走咗先嘅。跟住我喺飛機上邊，我喺呢個位入翻嘅。OK， 因為我係驚佢破咗呢條線之後咧，佢有機會佢會跌到180㗎嘛。OK， 所以我當時如果睇翻我個 log 咧，我嗰個Can Trading Log 裏邊咧，我有提到破咗呢個條線之後咧，我就走啦。佢升翻上嘅時候，我入翻咯。佢跌到落呢個位，我喺250走咗，因為我驚佢跌到180。OK， 咁我喺250走咗之後，我喺飛機上面睇咗好多嘅資料啦。我覺得呢隻股票最少都值320蚊啦，咁我就喺250再入翻嘅。OK， 咁我380我做咗啲 management， 跟住我喺大約340幾嗰度，我已經又走咗啲。我跟住喺今次380嗰時候，我叫你走嘅，跟住366我就 stop out 晒啦，基本上係。即成個 trade 好 mechanical 嘅，你見我做嘢咧係非常係冇 emotion 嘅。OK， 係非常 mechanical 嘅。你只要控制咗你自己嘅倉位，1注、2注、3注，我大約 L 幾多得100萬港幣就做咗呢一個倉位。呢個位我走咗都係大約係我嘅輸咗大約2萬蚊美金，我記得好似2萬蚊美金咯。OK， 都係10零萬港紙。咁但係跟住我呢度入翻手，我已經賺突咗好多㗎啦，已經。我基本上係等於其實成個 trade 咧 exactly 就好似阿 John 佢哋做嘅方法做嘢法咯。但係而家睇翻呢個位咧，其實哇呢個位真係幾鬼靚，呢個位。OK， 哇大佬7點半啦，有2個半鐘頭啦，哎呀，搞唔搞掂？有冇嘢唔明？冇嘢唔明就今日係咁先。阿 Ken Sir，我想問一問咧，咁今次大跌4% 咧，係咪一個機會咧？如果未建長倉，可以慢慢做。你可以喺650
零入咯，入啲咯，但係我覺得都係太少啦，4%。不過如果嗱，頭先有好多人問我就話，如果未建長倉點做？我係 suggest 咧係入晒去嘅 all in，OK？因為啲人係 all in，但係佢驚喺 all in 嘅時候嗰個位咧就係呢啲高位嚟㗎嘛。但係你個股同SPY 唔同㗎嘛，你記住長倉係個 time span 咧，我哋講緊係30年、40年嘅，唔係短線嘅。OK，你明我講咩啊？即係唔係短線㗎嘛？你話而家入嘅，可能你半年之後你啲錢要等住使嘅，你攞翻出嚟咁啊，梗係唔好做啦。但係你啲錢係諗住擺咗喺度，趴咗喺度係好多年㗎嘛。所以其實係長倉可以呢個方法入咗全倉，我自己prefer 就係全倉嘅。OK 入咗去，跟住你 set 個位，可能輸咗大約5%，你咪走人咯，咁簡單啫嘛。好似頭先你呢個位 SPY，假設你呢個位入咗 ，OK 入咗嘅 ，OK 咁你未真係入咗嘅，咁你呢個位度 stop 咯，你真係輸呢一橛錢啫嘛。你明唔明？跟住升翻，你咪入翻去咯。知道。但係你永遠唔知道佢呢一下跌落嚟嘅時候咧，佢繼續拆。或者係淨係咁樣跟住彈 V 彈，你唔知嘅，咁你就喺度搏啦。但係呢個長倉嚟嘅，長倉你可以溝貨，但係4%其實即係唔係乜嘢咯。即係我講過4%真係好少嘅啫。但係你可以真係，我就會長倉入。如果我真係未建倉啊，我會長倉入咯，我會全倉入咯。跟住我就會 set 呢一個位咯。咁你輸就輸啦，冇辦法啦，因為你唔係好似我咁一早已經入晒啦嘛。所以唔同人、唔同資產、唔同嘅入位有唔同嘅做法咯，所以好難講話，即係好難話建議你點樣做嘅，因為我唔知你個身家有幾多啦，你個倉位有幾大啦，你嘅抗壓能力有幾高啦，你個 time span 係幾長啦，你自己講話30年啫，我點知可能半個月之後、半年之後話我都要攞啲錢出嚟買樓嘅，咁咪死啦，係咪先？咁咪所以好 depends on 你自己咯。明白。仲有咩問題咧？各位，請問 SL1 weekly、SL2 monthly、SL3 係我冇 SL3 又冇噶咯喎？你講 UNH 咪係呢個 daily 咯，跟住呢個 weekly 咯，呢個 monthly 咯。啱啦，day trader 你講得啱啦，因為你應該係長倉嚟㗎，你唔好諗住出入咁樣，其實唔啱嘅。好似 Ferrana 咁樣咧，喺個咁高個位，跌得咁少嘅位去做 management 咧，其實係錯嘅，呢個長倉。你唔好將個長倉咧就當咗一個swing 倉或者一個 day trade 咁去做操作咯。我係呢個位入嘅，因為我係有時間。同埋我係喺好低位入啊嘛，我好多 profit 啊嘛，所以我可以有呢個 luxury 去做呢樣嘢。但係當你如果日日都要翻工啊，你咪揀一個低少少嘅630去做嘢咯，就唔好話650喺度做操作咯。仲有冇問題？7點半咧，我呢度，你哋去飲茶咯。冇就係咁先咯。OK，今日到此為止，下次我會再叫阿 John 咧再講 ETF 嘅。OK，或者會揾阿 William 過嚟講下 Sector Rotation 嘅。今日主要你哋一定要睇多啲 OK，我呢兩個 channel OK，你就會有唔同嘅 perspective 㗎啦。咁下次有機會咧，我就會再講下嗰個 swing， 再有機會咧，我就會講下 day trade， 同埋會講一講，可能會講一講嗰個 CODTE， 嗰個7 DTE， 但有機會先。OK， 收線，拜拜，各位晚安，唔係你哋係早安。